食甜品啊！睇下先。嗱 Vinny，咩啊唔好話我淨係帶你食 main course，即係西餐，甜品就帶嚟食啦。好啊，幾吸引啦！嗱，呢個奶醬脆多，我要試，咁得意。你咁嘅身形，你仲食啲咁肥美嘅嘢？嗱，佢話會甜少少嘅啫，咁我個人都係甜姐兒嚟噶嘛，所以我唔驚嘅。甜到想嘔啊！咁你食咩啊？我試下呢個啦，桃子杏子啊，中意日本嘢啊！啱你啊嚇，日本貨啊！啲 AV 嘅感覺有乳酪啊，又你又冇。咁滿、咁豐滿嘅雪糕，你型冇，你係冇嘅，梗係食多啲啦，應該要，豐滿啲啊！哇，好嗱，我知道有啲人咧就唔中意食好甜嘅嘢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呢個咧好香，因為雲呢拿大嘅雪糕啦，如果呢啲自己整脆多士，再加啲奶醬喺上面，哇，咪叫奶醬脆多。喂，但係你食咗咁耐，你要介紹下呢間雪糕有乜特別先得㗎？即係顧住食。啊，係，咁好啦。擺低先，因為咧呢度咧係全香港第一間咧用呢個分子雪糕嚟做 selling point 嘅，咁用零下196度嘅液體氮咧嚟整啲雪糕。你知唔知點解用呢啲液體氮整個雪糕會特別唔同啊？願聞其詳。即係咧，因為咧你突然間咧咁樣加凍咧，啲煙飆晒出嚟嗰啲見到咧，咁咧就係因為咧你嗰啲分子咧突然凝固得好快，咁嗰啲分子嘅形狀啊體積就會細啲，咁所以咧出嚟嘅雪糕就會特別滑同埋特別 creamy 嘅。咦，係喎，即係等於我哋而家食蒲團經常去試好多嘢，都話俾大家聽，啲分子比較細啲，係比較滑溜啲啊，即係比較個口感。即係好似我咁細粒咧，就會特別好啲啊嘛。哦，我都知你識講呢樣嘢。你細細粒你鞋嗰度弊啊，大佬，啲雪糕滑你幾多？你食過咩？你未食過就唔可以亂咁講嘅，唔可以 comment。睇到啊，呢啲分子你睇下嗰啲皮膚幾粗口。好啦，咁講翻鋪頭啦。唔係最好呢度仲有一樣嘢話俾大家聽，就係佢咧本身就唔會落嗰啲叫咩定液，即係定劑或者叫定即係穩定劑，係啦，就天然啲雪糕。冇化學物喺裡面。係啦，唔好好似咁好多。冇防腐嘅喎，我 OK 啊。唔係咁，其實咧混咗腐啦，都唔使落防腐。因為咧，其實我自己私底下咧嚟過好多次呢間鋪頭，咁基本上每一次嚟咧，啲口味都係唔同嘅。咁因為老闆咧，佢哋好花心機，不停地研究新嘅款式、新嘅口味。花心思用心機，唔係啊，其實我係啊，因為我而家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開始有一個諗法咧，咩咧？就跟隨呢個老闆嘅做法，就係原來佢30幾種味咧，係不停嗰1-2個禮拜就換咧幾種口味。咁你就30幾個女朋友係嘛？唔係，如果啲女朋友都係咁樣咪好咯？喂，30幾個，然後隔1-2個禮拜換幾個咁咪幾好？係嘛？即係唔錯喎，都揀嘅都唔會揀你啦。但係咧，大家又要留意一樣嘢。呢度係有 recycle 分類嘅，你分呢個匙羹同埋碗啊，同埋呢個杯，大家要睇住啲兜。你都要 recycle 啦。我可以 recycle 到好過你啊，要去堆填區啊。咁咧，我而家呢個咧就係叫桃子杏子嘅乳酪，咁啊相當又唔會好酸嘅喎，入口咧相當 fresh 啊個感覺。因為咧，佢係用嗰啲希臘嗰啲乳酪咧係實啲啊，同埋係冇咁甜啊，啲味係點講咧？我就覺得奶味唔重嘅，但係我知道有朋友就覺得嗰啲奶味會重啲同埋實淨啲，但係我覺得 OK 嘅。同埋 OK 嘅，有一樣嘢真係新鮮嘅，新鮮整。你即叫得整啊嘛，同埋我覺得你好窩心啊，佢有水機咧俾你飲水。唔好成日嗨我有唔該。我要就唔使乘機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做直播團咧，其實背後好多辛酸史嘅。機會逐死你啊！逐死你啊！逐死你啊！嗱，所以真係要嚟試下大坑，即係呢間叫 Let Make Ice Cream，係啊。